你冇事嘅？本來我就攰到撲街噶啦，好彩用咗 yes， 就即刻令我精神爽利。啊，正啊！放咗佢。走！阿 Sir， 使唔使揾啲整骨水同你捽下㗎？唔使啦，我有藥水膠布。哦，咁仲好啦嚇。而家成間房都煤氣，睇你敢唔敢開槍？如果我一開槍，槍嘴產生嘅火花就會點着啲煤氣，呢間房就會爆炸，我點算好呢？我好怕游4乘100接力賽，因為我怕係最後一個返終點。你知唔知人哋同我哋比賽怕咩啊？怕咩啊？怕你咯！你啲臭咁勁，佢哋一定唔敢追上嚟啦。好彩我隨身都帶備一包爆光檸檬茶啫。